今日我哋食呢間嘢，賭王個女都食嘅，佢哋已經開20幾年噶啦。佢係澳門唯一一間素食主題嘅手信店。何超蓮係咪成日都嚟買嘅啫？真係㗎！老實講一句啦，今日專登嚟到澳門買下手信嘅啫。本來揀得好開心嘅，有試食有咩成個幫佢阿媽好認真揀所有嘅矛頭。由我講佢阿媽，我話呢啲嘢啱唔啱佢阿媽呢種老人家食嘅。阿芬一句彈過嚟，我媽大你10幾歲咋？一切就由呢句話開始。今日咧就係幫阿芬媽去揀手信嘅。Hello， 歡迎光臨，一位啊！我想問呢間店係咪啊何超蓮嚟過？係啊，有證據㗎。睇下我睇下，哎呀真係啊，超蓮啊！係咪好靚女先？好可愛啊！我成間店嘅話，我啱啱就望咗一下，佢哋基本上就係只會用呢6樣嘢：杏仁片啦、花生啦、開心果啦、芝麻啦、巴旦木啦，同埋魚翅嘅。魚翅？唔好意思 ，I'm so sorry。呢個椰子片，我哋係咁樣嘅。佢阿媽油嘅唔食，流嘅唔食，食完個喉啊，啃住，好似俾人捏住個頸咁，唞唔到氣嗰啲唔食嘅。佢阿媽就係咁悶嘅。我可以推介翻我哋嘅手信俾你。呢個係開心果嚟嘅。呢個係佢哋嘅開心果薄脆。嗰日我同佢阿媽傾偈，我話阿姨，我去澳門買手信俾你啊，要求多到啊，我想碾死我自己啊，我唔想聽啊。唔緊要，你買俾佢試下啦。試下。醒下啦，阿姨，起身煮飯食啦，非常好食呢個。佢唔係曲奇餅，但係佢係好酥嗰一種薄底，上面就係滿嘅開心果嘅味，你完全 feel 唔到任何過多嘅油同埋過多嘅糖。終於明白啦，即係佢哋呢間店點解何超蓮佢會咁中意食咧？因為佢哋呢度好多都唔用嗰啲咩豬油啊、牛奶雞蛋啊嘛。既然冇呢啲黏稠劑同增加佢香味嘅情況下，裏面嘅用料就要比平時其他人要多，起碼1倍到1.5倍以上。Very good。嗱，呢個係烏龍茶嘅，裏面你望到黑色嘅咧就係茶葉啦。你阿媽唔係好中意飲茶嘅咩？但係佢有時太囉嗦啦，所以我建議佢直接食啲茶葉算數啦，慳翻時間。好毒啊！我讀乜嘢啊？我話有時同老人家傾偈好辛苦，咁係因為好難溝通啊嘛。我噏一句佢又駁我10句，咁又有幾毒啊？你阿媽大我10幾歲？係啊。佢話佢阿媽大我10幾歲喎，我都係大佢8歲咋？你咁你都講得出，你係咪黐線嘅你？你話老人家喎？咁我話你阿媽係咪老人家係咪有錯啊？我點知你阿媽咁早生你嘅啫？佢話佢阿媽大我10幾歲喎，走街講啊32歲，叫我唔好叫佢阿媽做老人家喎。等陣啊，我就要發一條朋友圈，我就話今日去澳門買手信俾阿芬嘅阿媽，我話買啲嘢俾老人家，跟住佢覆咗我一句：我阿媽大你10幾歲咋。呢啲杏仁餅好似食緊嗰啲奶粉咁樣樣，好香，多餘嘅糖你完全 feel 唔到。佢跟住佢入口即化，一啖啖茶葉味，非常之適合你阿媽呢個老人家食。越嚟越惡毒啊！依家啲人。嗱，芬媽，你呢個年紀咧，當然就唔算老人家，你算中老人家，代謝就肯定唔夠我呢33歲嘅呢啲嚟嘅。嗱，所以你咧食嗰啲冇乜負擔嘅，你知唔知道啊，芬媽？點你？做太想啦吧！好清新嘅抹茶奶味，亦都 feel 唔到過多嘅糖，好好食翻。幫你嗰個49歲嘅媽咪試一試啊！好香。你49歲嗰個媽咪會唔會中意食呢種口感？咁咪得啦，買一盒俾佢啦嚇。呢個係紫菜鳳凰卷，你都可以試。我試下先嚇，如果啱嘅話就買俾阿姐姐食啦。呢個夠酥啊！呢個係佢哋原粒杏仁餅啊。同以往嘅杏仁餅唔同嘅就係因為佢完全冇豬油，佢用嘅就係最天然嘅東西。呢個杏仁餅嘅杏仁味非常之香。你哋啲芝麻糖有咩唔同咧？呢款係用人手壓出嚟嘅。係咪嗰啲阿婆用腳踩嘅？係咪黐咗線啊你？行唔開。因為我啲牙假嘅。上咗年紀係勁啦，你做啲假牙。好香喎！呢個真係好香。我俾你聽，佢呢一個完全冇雞蛋、冇牛奶嘅情況下，佢可以咁香係佢哋嘅本事。因為阿超蓮咧，佢成日去上葡京啊，所以如果你去上葡京嗰間，可能會見到超蓮。阿姐，記得叫我仔拎俾你啊！而且我同你再講一次，靚仔，你阿媽大我17歲，你阿媽就係老人家，點啊？